翻喺屋企，好多人都會問諗咩做咩，淨係打機睇漫畫煲劇，唔係。以前會覺得懶，唔想起身而唔翻學啦。我直情之後已經發展到朝頭早7點鐘，我要7點鐘就要起身嘅。平時翻學，呢個翻學嘅時間前1個鐘頭我就已經起咗身，我坐咗喺度，坐咗喺張床度，但係冇一個喐嘅狀態咯，只係喺本簿度不停寫，不停寫，不停寫，不停寫。寫咩呢？寫嗱，報章咧就係話我會寫一啲嘢俾父母，唔想同佢哋講嘢而傳紙啦。但係其實除咗同爸爸媽媽講嘢之外，嗰啲都係咩嚟嘅咧？早晨你會唔會寫一張紙俾佢？梗係唔會啦，會講我需要啲乜嘢。即係好似咧人哋嗰啲挾持人質嗰啲，我需要一架房車。談判專家咧就嚟啦，係啦，攞啲食物，攞啲水，係啦，我要一架直升機同埋5000萬。如果有我都好。咁就係咁啦，俾爸爸媽媽嘅就係呢啲啦，跟住就自己會寫好多說話俾自己睇。寫咩咧？會寫死肥仔醒啊，係嘛？我有冇咧？我諗緊冇啦，當然，我會唔會講醒，因為唔會覺得自己係有問題噶。係當我發覺有問題嘅時候，係一次喺街度。我走出街，發覺呢個世界啲人全部好似我周圍係有一個圈咁咯，有一個圈同我將啲人隔開咗，而啲人就不停望圈裏邊嗰一個我，即係覺得以為全世界望住你，係啦，以為我好靚仔，諗多咗，係啦，諗多咗，以為但係自己明星。嗰個感覺其實好驚嘅，係好驚噶，係直頭已經即刻揼低頭，揼低頭嚟行，跟住行咗，我諗未到，因為我住上水，未到上水嘅火車站，我就已經掉轉頭翻屋企，係咯。但係嗰下其實你就唔會有勇氣望下到底嗰啲途人係咪望緊你噶嘛？唔會噶，淨係有即係好似你都會有時行街會發覺，好似後邊有人跟住我。哎呀，你望下你嘅後邊，我後邊係埲牆嚟嘅，就係你肯定，我唔想睇，就係呢一種感覺咯。就係然之後就會喺間屋度生存，喺間房度寫字俾自己，寫啲咩呢？寫啲咩呢？寫可能會有一句說話不停重複咁樣寫，係點解要咁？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做緊啲乜？做緊啲乜？利是逗來，你咪會想講呢啲？係會講一啲比較，依家諗翻係比較一啲恐怖啊、傷感嘅說話咯。會講話因為點解我要寫喺張紙度？因為係唔會覺得呢一個世界有人明白我。點解啲人我喺網上論壇啲人會話阿爸阿媽屋企人都要傳紙嚟傾偈，你傳紙嚟溝通，係咯？因為嗰陣時嘅自己或者好多依家有問題嘅朋友啦，聽緊節目都會覺得一啲好正常，即係好似未經歷過一啲好特別事件嘅人會諗到呢啲，就係點解要咁啊？你係咪 shock 噶？咁點解嗰時你唔會同屋企人講嘢啦？因為覺得呢個世界冇一個人明白我諗緊啲乜嘢。而我每一次咁你又寫可能佢都唔明啦。你啲字又唔係寫得好。我俾媽媽爸爸睇嗰啲唔係呢啲嚟噶嘛？我寫完之後我係即係你畫隻雞髀。可能唔係俾咗外賣紙佢圈住嗰個，係啦，畫住雞髀，但係佢俾咗鵝俾你，係啦，所以唔明咯，嬲咯。跟住咁，你唔好講呢個，咁我哋我自己寫好多俾自己，然之後會攞支筆篤爛佢，撕爛佢，然之後收埋佢。而家仲有好多紙，其實係喺我自己間房度。有冇攞翻嚟睇咧？有呢件事之後會試過咯，因為其實已經收埋到好入，唔想再拎翻出嚟。每一次我唔呢件事之前，其實我都唔介意話俾人知我以前有啲咁嘅經歷啦。有啲朋友都會聽過啦，因為會同人分享翻啊，以前自己做過啲乜嘢啊，以前自己係點啊。但係其實每一次講都會有少少會諗，人哋會點樣睇呢？其實隱清。好多都會諗，
諗多過做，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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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倍，太多。我以前就係諗得太多，有我講過啦，點解會上嚟做呢個節目啦，會俾你訪問啦，我都係好想幫到人，幫到翻一啲聽緊。其實我唔單止好想上節目，我亦都好想用任何嘅途徑，去幫到有問題嘅人。係啦，咁好想講一句嘅說話，就係我依家因為以前嘅事而明白到一樣嘢，就係諗永遠比現實恐怖。